跑完咗11場嘅沙田賽事，又逐場同大家講過啲咩馬值得要注意啦。同埋咧，今日嚟講咧好多古靈精怪嘅發揮嘅，咁啊當然啦，真係冇監察之下咧就可以亂嚟嘅啦。講真都，咁好多眼冤鏡頭嘅今日都發生咗，我覺得都咁，亦都好多新性嘅話咧，上場唔係咁嘅喎，贏嗰場嘅話要輸嘅話咧，跑法都完全唔同埋係嘛？咁呢啲係點樣嘅咧？我都唔識計數啦，講真到係嘛？咁啊見怪不怪啦，贏秒星啊冇嘢係嘛？咁呢啲一定係冇事㗎啦，係咪先啊？咁當然睇你咩人啦，無險東來罰到 PK 咯，係咪先？咁啊都唔知點解會咁樣嘅，唉，好奇怪。咁啊先同第一場講起啦，咁啊講呢個場次之前咧，講啲斯拿咁啊嚟講咩特別先啦。咁嚟講都冚地，我覺得都反而內入邊嗰一兩碟好似差啲，我見到好多騎師都刻意都揈出嚟嘅，咁結果都係中碟啊嗰啲位衝上嚟咧係幾好嘅。咁啊，先講啦，咁啊第一場5班1400，咁啊啲叻馬嚟嘅，咁你都係嗰啲咧，全神公主上次贏完馬啦，上線寶一落飛落到好硬㗎啦，咁跑翻個第二啦。另外旋風傳奇5班就有質素㗎啦。反而美神來就差唔多啦，咁啊，即係我覺得呢匹馬都係咁上下料嘅，即係偷啲著啲嘅組別啦，可能真係再要。另外就嗰隻叫做飛王咧，考前咗就唔啱數㗎啦，講真都係咪先啊？咁啊幫助到呢場步速啊偏快嗰啲咧，第二段係嘛21秒46啊，你見到都快嘅都，咁變相就後上馬又冚到飛起啦。飛王等佢翻谷草1000再諗，其他馬就暫時一般。常咁樣嗰啲睇心情嘅啫，亦都係睇幕後嘅啫。你上次食到咁硬，又落飛借到今場賽事冇嚟咁嘅賠率嘅，總飛都同大家講啦，咁結果又係失咗，冇跑過咁滯啦。第二場啊，4班千二泥地，咁呢場賽事有一隻叫做咧嗰啲跟進開啲馬都叫環中啦，就勁勇黃區。上次咧其實好不利之下追嘅，咁都追得好近，咁結果即刻咧換人啊，少女14倍就領埋啦，係嘛已經都咁啊。另外馬前子恰如其分啦，咁啊做足功夫跑嘅呢場賽事。咁啊石哥啲馬安心，大家繼續買咯，我都覺得都咁。就算 Even 後邊嗰場飛馬再輸都好，跑啱晒嘅，跑法上係冇古怪先，我覺得呢啲嘢做得好嘅，起碼先個跑法唔會古怪。古靈精怪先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呢場紅衣醒目，我覺得翻草地咧，各位觀眾咁啊，睇下佢點樣發揮啦。要應翻草地。另外飛雲宜昌精神一再證明唔係啲叻嘢嚟㗎。科神神諾，各位觀眾睇賠率啦，你唔好再眷戀佢贏嗰場賽事。咁啊冇理由34倍嘅呢啲馬泥地 OK 㗎嘛，亦都手風非常差嘅蔡明少啊，咁呢啲真係都冇得講啦。第三場啦，4班1400米啊，幸運騎兵2倍可跑，我估唔到啦。另外有型量都好重飛嘅，咁結果都包條 Q 翻嚟啦。咁啊，另外有堆馬跑得麻麻地，嗰啲嘅醒目先驅啊，唔知點解真係好似散咗咁樣隻馬都牛喺後邊。咁你偏下步速過呢場賽事都第二段21秒27個都做到成咁快㗎，呢場賽事都咁。另外超開心嘅臨場啊，啲飛啊回晒嘅，咁呢啲又好明顯就拜拜啦，係咪先？大致上跑法冇跑錯，係咪真係一定要擺前邊走咧咁樣啦？另外就都冇乜特別啦。醒目先驅我睇下佢幾時落翻啲飛先啱啦。臨場啲飛又唔對嘅，講真都咁結果真係輸9個馬位，真係冇乜反應嘅馬都奇怪，呢啲馬即係都衝一段嘅，成日都。第四場啦，4班1200米咁呢場賽事咧就金玉良言就贏啦。咁啊，其實唯一變數我都覺得係呢匹金玉良言或者嗰隻富錦星嘅啫。咁結果俾佢嗌少禮今日手風正順啦，咁啊冚上嚟殺晒啦，咁亦都綁輕嘅。咁啊，另外標區個分衝到散嚟差唔多啦，其實都係咪先？咁當然啦，今日嚟講其實跑法上面啊田雞都有好誠意跑嘅，都唔算冇啦，係咪先？單騎領放唔到咁咪即係守住啲好位跑咯，咁都 OK。另外最差勁呢場賽事當然係嗰隻飛舞飛飛啦，係咪先？喂，臨尾嗰100啊，大佬冇騎過啊，咁我當然我都唔係好明嘅，咁佢當然係有少少俾人哋影響咗啦，咁但係喂手甩咗噶啦，人哋啲馬都，咁你睇下起舞飛飛講咩？咁啊末段咧就俾呢個顯勝高速打出外碟啦，咁樣咁啊緊貼呢個金玉良言嘅後蹄啊，咁啊未能全力刷騎到終點。咁你又嚟睇下，其實個位大甩咗啦，都已經。其實顯勝高升個 pace，老實講執翻嚟，一定係起舞飛飛有 pace。你諗下個磅位都爭成16磅，點會嗰個位冇位啊？係咪先？即係睇翻直鏡，我覺得好大個空位可以上，係咪先啊？我又都唔係好明點解咁早就可以收，係嘛？如果下下都咁樣，又喺前面有馬養住你係收嘅話，唔使賭啦，講真係咪先？你又照單全收嗰啲跑法上。喂，雖然話我有個第4名啊，對買第3嘅朋友嚟講，喂咁點啊？咁當然顯勝高勝開心啦，買 pace 咪有翻個 pace 咯。
第5場啦，4分14米啊，榮利雙收啲飛好勁㗎啦，臨場都咁啊加咗眼罩上去就變身啦。另外上次跑得好嘅進路星啦，咁啊都係慳慳埋埋，因為失咗一段時間佢都。另外超風速都係近翻嚟啦。反而嗰隻逍遙騎士，我諗大家都下次要留意住啦。咁啊受阻完再衝翻上嚟。另外星光法區都慢咗，其實雖然輸2個馬位嘅，走喺入邊啲唔係幾好嘅路段啦。咁另外龍城強將又有啲事啦，啲飛又唔對㗎啦，好似話心律不正啊，咁睇再睇啦。另外三強啲乜馬？俾個靚檔你咬咁前咁啊！呢啲就冇㗎啦。你贏嗰場賽事都係後上嘅谷草啊嘛，咁啊真係唔明點解又係咬前咗嗰啲位置，唉咁啊都奇怪啲。咁啊呢組賽事4班嘅1400米我都覺得唔算特別強嘅，咁到時睇下點樣啦。第6場啦，咁啊仁愛堂杯咁啊古浪好友擺前邊又搞掂啦，係嘛？言之有理就唔慢啦。今次賽事亦都好有決心冚上嚟個勢啊！咁啊，其實呢場賽事咧講真，最老襯嘅一定係真喎，我貼咗佢㗎。咁當然臨場12倍，啲飛又唔算特別強，但係你冇理由俾阿言之有理個位食咗㗎嘛，即係個騎師硬淨同唔硬淨嘅關係咯。奧爾文同艾杜拿咁大家都揀奧爾文多過艾杜拿啦，係咪先？禮貌性跑呢個賽馬嘅艾杜拿就你好明顯見到㗎係嘛？一閂咗個位，咁俾人閂咗個位，已經塞咗2個馬位，過咗翻上嚟。咁射都死啦，係咪先？呢啲跑法其實好奇怪，我都覺得嗰隻馬唔夠硬淨，你個人唔夠硬淨咧，係咪先？咁我都唔係好明啦，講真，即係不過都係照單全收啦。咁另外就嗰隻叫做風采人生嘅全程外碟，咁啊好明顯都係等落班啊。咁啊都冇乜特別啦。標誌浩瀚就值唔值得咁熱咧？其實即係32蚊，講真都。咁啊當然佢都係。有人逼靠害嗰隻嚟嘅，俾人封住咗嘅佢都係。咁啊，周俊樂都有翻個 pace 算係咁樣啦，係咪先？起碼咧普遍飛場都唔使輸甩皮甩骨先啦。第7場啦，3班1200米啊，咁啊閃耀天河衝上嚟就好勁啦！我呢場賽事都。咁另外反而嗰啲失望啲，可能就係嗰隻超寫意啦，上次都咁走嘅啫。咁輸2個馬位翻嚟。咁另外就飛馬座啦，咁個位大致上都冇乜問題，亦都係靚位嚟嘅。咁當然上場賽事真係咧。文家良嗰隻啊，奧爾文發揮得幾差啊，志滿同行啊，咁啊如果唔發揮得咁差，老實就唔到飛馬座贏嘅，所以就不能夠放大嗰個賽績咯。但係就睇幕後睇騎師，其實就跑晒嘅馬就，咁啊當然咁睇會唔會預約嗰啲組別會再點咯。咁始終呢場賽事閃耀天河又好，健康快車又好，星月飛雲都好，其實呢啲馬都係硬淨。咁呢場賽事其實最奇怪係嗰啲中城名區啦，33蚊開跑。9位咁點搞呢？喂，贏嗰陣放頭，今場賽事喺後邊嘅，我睇下你賽報告講咩先。咁啊出步比較緩慢，或者是喺前列位置嘅，咁坐騎出閘嘅時候做唔到呢點喎，咁就冇 hold 唔到啦，咁啊收工啦，係咪先？做唔到呢點啊，咁啊冇㗎啦，係咪先？究竟係做唔到啊，定係人為呢？大家睇翻條片，睇翻阿騎師梁家俊係嘛？咁我當你後追都好啦，係咪先？點解攞入去嘅咧？閃耀天河攞出去喎，可以啊，攞入邊上喎，冇位係嘛？好嘢啊！呢場賽事咁啊33蚊又揦嘢啦。好啦，咁啊唔輸啊點到有呢場賽事咧？係咪先啊？咁啊數字天晚，咁你呢場賽事跑法就好多咯。咁呢個先係梁家俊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當然啦，打比擂台等係邊咁玩嘢咧？係咪先啦？咁啊17蚊咁啊贏啦，都可以贏得好輕鬆嘅。你見到都均速馬咁睇下佢千跑場賽事跑成點啦。另外呢場賽事超級白痴嘅一條友叫做布文啊！一出閘一檔後個好後㗎啦，已經到咁樣。喺落山最快嗰段速嘅時候，佢竟然加速，走上去。結果咧，好似個勢衝得幾好，實質就戇居到暈呢條友，係嘛？咁啊，我都唔明㗎，點解咁白痴啊？呢個阿布文哥哥，啲段速離晒譜，你睇第4段22秒31啊！喂大哥，咁你用快咁咪死咯，快咗咁多嗱，數字天文前面23秒15，佢第4段做22秒31，梗係冇晒啦，踢馬大佬，你使咗嗰段力咪冇咯？但係每段時間其實同嗰啲咩安晴啊、禪正輝狼啊，喂唔係爭好遠嘅大哥，咁樣踩上去梗係死啦！有冇落過老跑馬嘅咧？其實落後已經咁多㗎啦，仲要喺快嗰段咧鏟上去喂！大佬馬王我頂唔順啦，咁樣發揮呢啲發揮又冇事冇幹係嘛？冇特別報告咁啊，奇怪咯，即係講真都嗰個發揮又真係好差咯。如果係正常少少嘅騎師嘅智慧，我諗都未必話嗰段時間哇咁快步速嘅之後，我俾啲白走上去
奇怪咯，真係好奇怪。第9場賽事啦，3班1000米泥地賽事，咁呢場賽事咧就標誌極光啦，咁啊守咗個好位啊，咁當然佢真係外碟㗎，佢都其實都咁啊，當然因為有黐線馬喺度啦，嗰隻刺神區，刺神區咧呢啲老實講呢跑法咧，你唔重罰佢咧又係覺得奇怪。幾場賽事都係一啲咧。留翻住跑啊會好啲，咁當然4班嗰場賽事潘頓都帶頭贏過喎，咁當然4班嗰場賽事近排就對翻佢上次潘頓贏蒸蒸日上嗰場賽績，都唔係自己走去領放啦。你又睇下黃志雲講咩喎？我認為咧坐騎攞嗰啲遮擋跑係好好啲㗎咁樣。哇，大佬你跑完先講啊！其實有權可以攞遮擋跑㗎，因為蒸蒸日上要放啊嘛，佢死都黐住佢㗎咋。咁你呢啲嘢唔係後知後覺㗎，大佬。你上次潘頓點贏呢匹馬？你咪照板煮碗咯。佢又唔係㗎喎，慌死你！今場賽事會爆胎。不過咁啊，隔晚一檔佢都成10倍獨贏嘅，證明咗冇出擊信號。咁咪咁樣又解釋咗咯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另外啦。咁啊，正經又尚算叻㗎，因為呢場賽事偏快嘅啲步速度，咁啊俾人咁樣立法，加埋嗰隻叫做時時歡欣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呢場賽事正經上咧，下次嚟你都可以再跟啦。多打黃志宏啦，呢場賽事就真係好跑法，呢度要輸隻馬幾易咧，係咪先啊？上次贏開㗎都係嘛？咁啊結果咧就慌死咗，拜拜。第10場賽事3班1000米啊，咁呢場賽事就會當凌嘉遠騎兵至尊高超，咁我相信大家有幾匹馬㗎啦。稍為失望呢場賽事就嗰隻百威多贏啦，擺喺前面就67蚊開跑㗎，結果就拜拜，都係捉招噴嚟嘅。咁另外紫荊拼搏就跑多1-2水會好啲，因為支操練功夫甩咳得都幾緊要，咁但係都係啲熱門分子咯，55蚊搏佢質素高咯。咁另外至尊高超好彩位置啫，如果唔買到嗱呢條友咧，就真係又係咧拎出嚟變。又係嗰啲咧，一閃埋去，冇啦，收啦嗰啲。好彩咧，俾你臨尾影相，影咗隻幸運風采嘅。咁樣呢個位置咁樣失得嘅話咧，真係冇天氣嘅，講真咯。佢係閃嘅隻馬都，咁你閃還閃啦，你都要諗下辦法，兼修正，兼繼續全力衝刺啊！你係前列嘅馬嚟噶嘛，我就算當你唔係前列嘅馬，喺後邊嘅馬，其實你都要盡力跑啦。哇！咁你好彩就講真，真係呢啲騎師話俾你聽一樣嘢係好唔可靠啊！臨尾你要鬥末段啊，鬥啲時間嗰陣咧，佢就同你哇乒鈴乓啷閃來閃去咁樣，搞唔掂啊！你跑過呢啲至尊高超好多次嘅咧，其實都3面都係佢經手啊！你跑過幾多場啊？點會仲可以犯呢啲嘢錯處？你都明知馬個性格係咁噶啦，係咪先啊？係咪可以做啲措施嚟補救下咧？定係你日日都喺屋企唔知做緊咩咧？係嘛？跑好多次㗎啦，你唔係第一次跑呢馬啊嘛，大哥係咪先啊？你知馬個性能啊，馬嘅性格係咁會閃嘅，咁你咪諗計咯，係咪先啊？抽好啲韁繩係嘛，抽住跑咯，咁都可以㗎嘛，有時候係嘛？咁我就都唔明嘅點解。另外其他馬差啲啦。第11場賽事啦，咁呢場賽事鬥爆㗎啦，咁啊大致上都係冇乜啲發揮錯誤㗎，好多馬都咁啊，即係例如亞運派彩留後啊，我都覺得收貨啦，咁樣都係輸過嚟馬位。咁啊，另外就細水長流嗰啲等咗個位出嚟啦，咁話你知就留咗後邊啦，一定超過得佢先，真係差唔多嘅隻馬都。咁啊，其實都冇乜點跑錯㗎。咁另外就風神咬前咗就唔係嗰回事咯，因為溫順都係跑後勁會比較後啲。咁啊，呢匹馬風神我覺得個狀態都係 fit 嘅，咁啊睇下佢到時報咩路程啦，咪報翻啲3班1006米，可以再諗下啲風神嘅後上。咁啊，呢場賽事當抹咗佢啦。我諗幸運破彩先係真正出擊嘅嗰隻嚟，一選嚟。咁另外紫神之星嗰啲啊，上次近完之後咧，就大家就不要掂咯，係咪先啊？咁啊，騎師冇，馬房又冇係嘛？去到某後場你都知咩事啦。另外火焰閃爍咧，又係咧運足全程嘅，冇跑過。咁呢啲騎師點樣喺香港真係得有前途有咩坐騎啊？講真都咁當然要開工嗰陣咧就開工㗎啦，都咁啊當佢冇開工咯，即係完全就冇跑過㗎。好彩啱頭先就自己好似俾翻位置你呢場賽事，諗冇諗過點跑，由佢啦，中間個靚位咁咪等位咯，咪等運到咯，成日都係等運到嘅。香港啲騎師好特別嘅，有位打開咪上，冇位就收咯，係咪先？咁可能幕後又冇 order 咧，咪收咯咁樣。就係奇怪呢啲跑法度，咁所以今日嚟講咧，閒閒地一場裏邊都抽咗2隻馬都跑法好有問題，咁所以啲賽果咧近排就係咁樣咯。好啦，咁賽做到呢度先啦，希望大家中意你節目，下集見，拜拜。